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師兄講馬，專飲頭啖湯。咁賽事咧就嚟到2025年12月3號嘅跑馬地夜賽啦。嗱，咁喺正式我哋分析賽事之前呢，咁大家喐喐你嘅手指先，訂閱師兄講馬呢個頻道，點讚留言分享呢條影片出去，咁同埋咧可以掃熒幕上面嘅 QR code加入我哋免費群組一齊玩。咁你哋嘅支持咧就係師兄繼續拍片嘅最大嘅動力啦。嗱，咁上個賽日啦，咁我哋就命中咗一條15.5倍嘅連贏同埋5倍嘅位置 Q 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睇馬，咁其實我就坦白講，我就以馬論馬嘅啫。咁我就係將我睇到嘅神操表現啊，或者佢陣上嘅表現啊，咁我將我睇到嘅嘢如實同大家講。咁啊冇咁多陰謀論嘅，同好多有啲賣料嘅話嗰啲咩馬房料啊、馬主料啊唔同。我只不過係將我睇到嘅如實同大家講啫。咁亦都希望將我睇到嘅嘢咧，咁同大家分享翻啦，幫助到大家揀馬嘅啫。咁只不過係幫大家趨吉避凶，咁啊希望我哋繼續延續我哋嘅旺勢啦，今個賽日繼續中落去啦。嗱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講一講星期三頭場嘅賽事先。星期三頭場，咁啊5班谷草1000米啊，咁我哋逐隻睇睇咯。1號馬智醒大將梁家俊沈集成副榜135磅排到1檔。嗱，咁呢隻咧就生涯5戰全敗馬嚟噶啦。今場就終於初落5班啦，但我幾時都話咧5場6場可以減夠分落5班嘅馬咧，真係好打有限嘅。嗱，就算今次佢抽到個黃金一檔咧，我都要唔到啦。2號馬鼓浪高升霍宏升伍鵬志嘅組合副榜135磅排個4檔。嗱，咁今季兩戰呢隻馬咧，其實都輸得遠嘅，明顯咧其實就未入狀態嘅，我就唔多講啊，繼續跑下先，要唔到啊呢隻。3號馬有得贏潘頓丁冠豪嘅組合副榜134磅跑咗10檔。嗱，咁呢隻有得贏今季初出5班咧，就跑翻呢個路程咧，就以半個馬位輸俾銀翅勇士嘅啫。嗱，咁你要知道銀翅勇士呢隻馬咧，咁如果你有即係買開都知啦，呢隻馬其實喺4班今季成績好好喎，嚟到4班一 win 一個第二一個第三，咁你諗下呢隻有得贏，咁僅係輸佢半個馬位嘅啫。咁今次呢有得贏又翻5班作賽噶啦，嗱，即刻又用翻潘頓。賽前潘頓咧就即刻攞住隻馬啦，試翻課習一放到底。嗱，咁無論喺部署上啦，嗱，部署積極，鬥志亦都好鮮明噶啦，所以我自己覺得今場點都要翻噶啦。4號馬快樂寶寶麥道朗廖康銘副榜134磅排咗3檔。嗱，咁今場咧就跑翻生涯唯一上名嘅路程，咁唯一嘅分別就係上季咧就喺4班1000米上個名，今次就嚟到5班跑，咁啊抽個3檔好跑啦，拍跳操練正常，咁啊用上大師傅麥道朗。嗱，點其實你已經係要兼顧噶啦，但係考慮到其實呢隻馬咧，我略嫌係咩咧，就係1040磅嘅馬仔，其實要孭個134磅咧，我覺得係會有啲影響嘅。咁所以我最多都係將呢隻馬擺第4選。嗱，咁4連環4重彩包翻啦。5號馬富貴區奧爾文賀賢副榜132磅排個2檔。嗱，咁生涯11仗都未上過名噶啦。咁上仗初落5班跑谷草1000米咧，都仲輸緊6個馬位。嗱，就算今場抽到2檔咧，我都要唔到噶啦。咁繼續跑下先啦。6號馬延心星布文方家柏嘅組合副榜131磅排個6檔。咁上季咧就40分喺5班谷草1000米贏馬開齋嘅。咁而家評分咧唔經唔覺又減翻落去36分噶啦。依家其實咧嚟到呢個分咧，佢時間你都要留意住噶啦。咁呢個路程其實都跑過一次嘅。咁喺4班1000米咧，其實跑過一次第3嘅。嗱，路程唔使擔心佢啦，再加埋布文方家柏呢個組合咧，今季合作數據又極佳啦。嗱，賽前布文咧都親自攞住呢個馬試咗課習嘅。嗱，唯一我就覺得呢隻馬咧，其實試習嘅表現咧就真係好一般，隻馬比落去佢嘅反應真係好一麻麻啫。咁所以今場咧，我自己就將佢擺4連環4重彩配個支選啦。7號馬南區王。咁啊，鍾易禮羅富全副榜128磅排個8檔。咁上場咧就跑5班泥地千二馬，僅就以個避位啫，輸咗俾大番薯飲恨。但係同場嘅對手你睇翻啦，東方寶寶有型勇士再出都保中噶啦。咁飛雲魅力東方魅力咧再出都跑第2。其實呢組嘅賽績咧係絕對唔失禮噶啦。嗱，咁今場就速程跑1000啦，賽田拍跳試習都做足嘅。咁我覺得佢就恨保中噶啦。咁三甲預翻嗰一隻咧，8號馬開心馬黃志宏文家良
副榜124磅，排過9檔。咁7歲馬仔生涯上名，全部呢個路程攞翻嚟㗎啦。咁上仗咧就跑5班同程啦，接近終點發生碰撞，咁啊冇個第2啦，輸俾零里標區東方魅影咁啊，肯定失有不甘㗎啦。咁賽前黃志宏咧就親自上馬咧，亦都摸嗰隻馬嘅。咁我覺得7歲仔冇咩好保留啦。咁3甲今場都預翻佢一席啦。9號馬聖托里尼，楊明倫、蘇慧賢嘅組合，副榜127磅，排過7檔。嗱，其實呢隻馬咧就好奇怪，你睇型格咧，你就真係估唔到呢隻馬咧要淪落到呢個分嘅。咁話晒嘅新馬賽咧都真係幫我贏過錢噶嘛。咁上場轉倉初出咧，去到最後100米已經力弱噶啦。咁我就今場仲未睇到呢隻馬有變身嘅可能，我自己就要唔到。咁10號馬天火同心，氣威森偉達，副榜120磅，排過12檔。咁啊，論賽績近仗啊，真係接近包尾翻噶啦，都係。但係咧，我自己有留意到呢隻馬咧，其實近幾課快操呢隻馬其實有啲上力嘅，我覺得佢有啲行過隻馬。嗱，不過可惜今次抽12檔啦，即係如果唔係呢隻馬，其實我都係今場即係幾好嘅個冷門選擇嚟嘅。咁如果中意賭4連埋4重彩搏下冷腳嘅，我覺得呢就可以包4連埋4重彩。3甲我就要唔到。咁啊，11號中華威威紀仁安徐宇石嘅組合，副榜118磅，排過11檔。咁10歲老馬啦，咁近況就真係好一般噶啦。咁啊，今仗又抽11檔，咁就算遇到紀仁安，我都覺得好難搏佢變身啊！再跑一排先啦。12號馬有心意，杜遠恩羅富全，副榜115磅，排過5檔。其實呢隻馬咧嚟到17分就真係冇咩話好保唔保留啊，部唔部署啦。即係講真都17分咯。咁你睇翻佢拍跳功夫其實積極嘅，咁用到阿杜小姐，我覺得都無他啦，都係想搏贏唔贏唔敢講，我覺得佢一定搏俾你睇。咁啊，4連環4重彩嘅朋友包翻啦，中意玩嗱。咁所以今場我自己選擇咧就會係3號有得贏、7號南區王同埋8號開心馬嗱。咁師兄喺呢度祝大家贏多啲啦。